我上年先至以學生嘅身份參加完 O Camp， 今年又要嚟過啦。我哋係兩件事，第一咧就係玩嗰啲嘴對嘴嗰啲遊戲咧，我哋見到報紙寫咗，我啲口水啊！第二咧就係我哋係專程親自嚟揀呢個校花校草啊！點解我哋要嚟揀啊？我哋唔可以俾呢個我哋嘅傳奇由我哋嗰屆開始停。係我哋發現我哋之後嗰啲咧每況愈下，唔得。我哋今日係親自嚟揀嘅，由你揀校草。冇錯，我揀校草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冇男朋友。好興奮，我打刀叉嚟啊！我諗住喺度就地開餐。你哋就可以繼續進行你哋嘅活動，我哋就喺你進行活動嘅同時亂入就揀一啲人，踢佢哋入去參與呢個校花或者校草。咁我而家咧就開始落嚟咧，夾硬咧就揾人咧就係參與呢個校花或者校草。唔係嗌一個名啦，嗱，我問你，你叫咩名啊？好 ，Choco 你已經報咗名啦 ，OK， 搞掂。有冇女朋友啊？冇，有。有坐翻低，有坐翻低啊！你叫咩名啊 ？Aiden，OK， 你已經報咗名啦。你有冇女朋友？冇女朋友，你已經入咗準決賽啊！姜玲啊！咦，姜玲，你唔好扮大學生喎。哦，你 reverse， 喂，講嘢都似喎，原來。你可唔可以低音少少？玩得。你叫咩名？我叫阿賢。點解唔係叫姜玲？阿賢，你有女朋友未？你冇女朋友就同頭先嗰位男士一樣，已經直接進入咗準決賽啦。嗱，我講咗，我係需要一位女仔嘅，所以你將會參加校花嗰一邊嘅。OK， 好冇？係咪？好，嚟介紹下自己啊！介紹下自己啊！阿楊，中唔中意睇魔術啊？係啊！喂，翻嚟啊！咁我就比賽嗰一件喎。你同佢啊合照啊！快啲！ Face You Stars。9月23號台晚就唔知啦。我報咗名。我贏咗啦，到時我要見到你。喂，耶喎耶！